大家好，歡迎收睇東張西望。最近網上面就流傳一條短片，大家一齊睇下。喺片段所見就見到呢位女士咧疑似企咗喺馬路嘅呢個位置一段時間嘅啦，係相當之危險啊！咁之後咧有位男士咧就隨即出嚟咧就將佢拖走噶。咦，明白啦，應該就係情侶耍花槍喎。唉，耍還耍啦嘛，真係最好唔好就梗係啊影響到人啊嘛。希望男朋友啦快啲咧就氹翻女朋友開心啦。講到開心啦，以下呢位前輩都曾經帶俾我哋好多歡樂嘅回憶。當上天咧俾咗一個咁樣嘅天賦才能俾我哋去娛樂觀眾嘅時候咧，咁我哋咧要喺表演嘅時候咧，就盡量咧將自己嘅才能盡量發揮出去，令到將呢個娛樂提供俾觀眾。哇！咁我哋就唔會辜負咗上天俾我哋嘅才能。佢喺七八十年代香港影壇創造過一段段嘅輝煌歷史，幕前演過唔少喜劇賣座作品，幕後策劃唔少經典巨獻。佢係石天。前藝人林俊賢在社交平台上突然宣布石天離世，表示天道英才，哲人早逝。其後石天兒子亦都證實相關消息。大概四年前我是知道石天是患過癌症的，但是好翻嘅。咁好多時咧，我同佢都會出嚟飲下咖啡啊，聽佢吹下水啊咁樣。咁而且佢啊聲如洪鐘啊，咁一啲事都冇嘅。咁我估計今次咧應該就係復發啦。石天原名刘伟成，很多人都未必知道，原来他在邵氏成立的南国实验剧团担任过学员，亦都曾经是邵氏的男演员，不过一直在二三线徘徊。那个年代所有做小生的最基本条件一定是青靓白净靓仔。我在那个年代来说是属于追着青靓白净的后面那些人来的，你知道做丑角我又唔係咁醜。咁嗰陣時，我哋有一個邵氏有一個好出名嘅喜劇演員咧，叫陳厚啊，好有喜劇天分。咁我覺得佢係我一個奮鬥嘅目標。提到石天，一定會聯想到新藝城。呢張相就係新藝城七怪，分別有施南生、黃百鳴、曾志偉、麥嘉、石天、徐克同泰迪羅賓。當年就係靠呢七個人打造香港電影史上一個亮麗嘅記號——新藝城電影公司。他的前身是奮鬥公司，由麥嘉、石天和黃百鳴在80年組成。第一部作品就是《滑稽時代》，為石天帶來香港查理卓別林的稱號。第一套電影是拍這個《滑稽時代》，就由石天扮演這個一代少將查理卓別林。當然另外有一套電影《追女仔》，是麥嘉導演，我編劇，石天主演的，就正正我們三個是編導演，是一個最成功的合作。才叔是石天演艺生涯的另一个标记，不过石天自从组成新艺城电影公司之后，幕前演出已经减少很多，因为他要跟其他六怪齐齐屈在一间房度度桥。每日夜晚的十一点到第二朝的八点，都在奋斗房度度，风雨不改嘅。咁咧就嗰间房啊极细，就石天啊就坐喺木木嘅隔篱。咁啊，要縮咗只腳上去坐嘅，因為咧好窄，咁細嘅地方。咁但係嗰度咧就讀出無數咁多嘅經典嘅劇本。老石咧亦都係擔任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因為佢咧好多鬼馬嘅橋咧嚇，咁啊都係由佢去嗰度。咁同埋咧，佢好識演繹嘅，即係畢竟佢係一個好出色、好出色嘅喜劇演員。因為喺奮鬥房嗰度咧，個個人都有個花名嘅，咁我叫做樂觀王啦。咁佢叫做悲觀石啦，因為咧，度親劇本咧，我樣樣都話得嘅。咁啊，石天就諗得比較係周到啲啦。喂，有好多嘢係唔得嘅喎，咁樣好嘅，因為唔可以即係樣樣都得噶嘛。最佳拍檔、英雄本色呢幾套經典系列，影響一代又一代嘅華人。可惜最後到咗九十年代初，盜版 DVD 日益猖獗，香港影圈陷入低迷，石天亦都開始轉型。兩個老闆咧都各自互相監製自己嘅戲啦，大家就跟到楊彪咧，就個七人小組咧就差唔多嗰段時間咧就可以改為告一段落。其實一路做生意都係對佢嚟講一個自我挑戰嚟嘅，咁啊佢亦都係一個都算係生意奇才嚟嘅。咁啊嗰陣時佢跟老闆炒下地產啦，買下股票啊咁，咁啊自己又開下餐廳啊咁。咁一路都佢有佢自己一個生意嘅觀念，如果話所有嘢佢都係只要做嗰樣嘢咧，佢就會全心全力要做到最好嘅。
石天叔曾經表示希望後事可以低調處理，咁佢屋企人當然都係會尊重呢個決定。咁至於咧會唔會係為佢舉行追思會咧，新藝城嘅好友咧就話再作決定嘅。石天叔一路好走啦，咁講翻其他資訊啦，中意飲飲食食嘅朋友咧，絕對唔可以錯過以下呢個活動啊！一年一度嘅美酒街牛巡禮又翻嚟啦，不過聽講今年咧有新嘅玩法喎。受疫情影響，今年巡禮未能夠在中環海濱舉行，所以就移師到四個不同地區，並且同線上商店一共400间餐廳舉行。當中在中環、灣仔、堅尼地城和尖沙咀首設的遊走香港自助行，共有約50间餐廳和酒吧參加。俾參與活動的市民選擇在以上多間食肆享受優惠和期間限定的美酒小食。尋日不少人第一時間就去試下啦。幾乎年年都去，咁我就喜歡去美酒嘅活動啦。今次呢個活動咧嘅唔同就係可以試下香港嘅唔同特色嘅餐廳咯。咁可以分幾次去，唔使一次過話要食曬全部嘅嘢。話時話，大家又 order 咗乜嘢美食呢？嗌咗雞翼，咁就都 OK， 有少少 discount 咁樣。今次就用咗兩個叫咗嘢食先，跟住下次可能再同其他朋友用。以前就大班人一齊去飲飲食食啦。咁今次就可以分散啲，咁啊，因為疫情關係，餐廳同酒吧負責人對呢個活動都好有期望。以往嘅美酒佳餚節咧，都係主要西式嘅餐廳為主啦。咁今次我哋日本嘅餐廳都想係參與其中，吸引啲中意美酒佳餚嘅客人過嚟咯。最主要都係希望帶動啲外來客啊，嚟我哋依區啊，咁試下啲新嘅小食啊，咁樣大概預計有20% 增長啦。活動在今個月底才完結，大家可以慢慢仔細地計劃下行程。早前我們報道過患上了白血病的9岁女童君賢，目前她就完成了第二期的化療。她的家人感激各界對君賢的關心和祝福。君賢現在就是急需物色，就是合適的造血幹細胞進行移植，希望大家可以踴躍捐血，登記成為骨髓捐贈者。君賢家人希望各界能夠多些關心社會上每一位患病等待的希望的病人，希望大家都多多幫忙。好羨慕我哋對住咁多男神，應該啲男神開心啊嘛！見到我哋去陪佢食飯，係咪啊？10:30線全新節目《男神廚房》今日進行錄影，林夏薇同馮盈盈會加入嘟姐同黃婉之嘅試食團隊。我呢個節目咧，其實係走 elegant 路線嘅，微微咧我唔擔心，馮盈盈你得唔得咧？你咁樣俾人話你唔嬲噶？如果 elegant 嘅話係唔可以嬲嘅，要大方嘅，當然冇問題。我會睇翻個場合嘅，我知道呢度係高級地方，所以今日咧都特登著高啲嘅鞋，希望可以襯翻即係 嘟姐咁高嘅 class。我屋企有個男神廚房啦，即係我老公佢真係好識煮嘢食，咁所以就跟住佢我都學到唔少嘢嘅。你個 standard 好高喎，咁應該都即係啲男神唔敢當，唔敢當，有啲難度喎。同埋我哋有少少報復嘅，因為咧有方力申，係啦，佢要嚟找翻數係咪啊？係我哋嗰個 standard 對佢係另眼相看，唔係即係有另外一套嘅睇法嘅，係啦。佢係會由負分開始嘅，大家係公平。佢以前係美女廚房恰得人多啦嘛，係啦。第一任美女廚房主持方力申落場被品評，可以話係風水輪流轉啦。關禮傑有寶貝女關風卿裏應外合，係咪提高一線呢？嘟姐講到明咧，話要報復嘅，你係由負分開始嘅，你對呢件事有咩感想咧？我覺得係好到不得了嘅，因為我嚟咧就係為咗我燒我10多年美女廚房嗰啲業障嘅。以前我都笑得即係啲女嘉賓多啦，所以咧我同咗大家講噶啦，就算我煮得幾好都好，唔好講真話。話我鬧我，會唔會諗住又話方力申墊底咧？即係或者你自己又有個顏值高咧，小鮮肉咁樣可以俘虜一班女士嘅心咧？顏值或者俘虜呢啲應用唔到我身上嘅，如果同小方比較就更加係輸啦。但係咧，我對佢嘅業障，個個叫你加入過嚟㗎，黑心肝仔，腳仔軟啊！但係唔係傑哥，你有個女幫手喎，係咪勝算在握啊？梗係唔係啦，我女一見到啲咁嘅俊男。TVB 四大俊男咗兩個喺度啦。40人一齊用手跳舞係咩景象？今年萬千星輝賀台慶就會上演一幕40人手舞。今日一班小生進行練習，咁多人一齊跳舞，要夾得齊真係唔容易。
哋有40個男仔，由前輩好似阿 Sean 啦，到你呢班新人一齊表演俾大家睇。Yeah! Yeah! 平時跳 hip hop 跳 jazz， 我哋手腳都要用啊嘛，今次淨係用手，你叫我坐喺度，你知咩事咧？勁唔勁先？可以啊！我哋買咩？我哋買活力同埋青春啊！ Yeah! 同埋我哋咁多個靚仔，一定好睇啦，係咪啊？ Yeah!翻嚟東張西望啦，近日網上流傳呢一段嘅片段啦，大家千祈唔好模仿片段入邊嘅動作同行為啊！咁啊，發生喺湖北咧一座高樓大廈天台上高，發現呢兩個小朋友。哇！做乜事見到有兩個小朋友咁危險，企到咁高啊？而且咧高啲呢個小朋友好似啊有所動作，佢想點啊？哇！一講乜就跳咗過去，哇！睇到人真係都係心驚膽跳啊！其實唔單止小朋友啊，大人都唔應該做啲咁危險嘅動作啊！咪就係咯，即係小朋友就話唔識啫嘛，但係咧重點就係家長啊、大人都真係要睇住啲小朋友。有嘛咁啊？而至於呢一棟大廈嘅重點，就係究竟點樣重新規劃好咧？一條窄窄嘅舊巷，隔開咗兩排舊樓。呢度係長沙灣嘅劍善里，兩排唐樓九層高，冇名冇姓，只得 number， 一直冇人理會。最近嘅關注度突然提高。佢話要重建，我聽到好開心咯，因為可以改善嗰個環境噶嘛。有新發展係好嘅，不過咧最好就做好安置嘅問題咯。你重建好过啦，咁样唔使今日整呢度，听日整嗰度。上世纪流行嘅铁皮信箱，旧式批档嘅楼梯扶手，精巧细致嘅窗花装饰，通通都系呢排60年旧楼嘅历史见证。每栋各有前后楼梯，转角走廊位原来仲有单位。舊式唐樓佈局迂迴曲折，不過始終樓齡高，有數唔清嘅問題。天井佈滿垃圾，電錶電線中橫交錯，終於市建局宣布重建。我自己瞓上面嘅，我個二女咧瞓呢度，同埋我個孫仔瞓呢度嘅。我個四女咧到收翻呢張台嘅話咧，咁樣嘅話咧，收到佢嘅話咧，咁樣。瞓喺呢度嘅我个细女，咁样咯，瞓喺呢度咯。要侧身先入得。蒋女士喺剑善里租咗一个只得100尺左右嘅劏房。呢座大厦入面有好多劏房，重建对劏房住户似乎带嚟希望。重建嘅話咧，我哋如果係有嗰個機會分翻嗰個公屋或者係上翻嗰個中長屋嘅話咧，比呢個環境有好啲啲咯，咁樣開心咯。佢如果上唔到公屋嘅話咧，佢都要補多多少少嗰個經濟嘅話咧都好噶嘛。嗰邊咧就8月份租約期滿咗啦，咁啊搬咗過嚟呢邊咯，呢度就平咗300蚊，不過咧就要行旁八樓，要行8層樓。唐楼旧，冇电梯，预咗上落要行楼梯，不过要行8層樓，只因为贪顶层嘅租金平。个平日都系冇灯噶。夜晚都有嘅，有光。即系喺呢啲时间就唔会有灯噶啦。系啊。而家几多楼啊？依家5樓咯。系，大家都好出啲气喘。系啊，梗系辛苦啦。但系你系租俾妈妈住喎，系嘛？系啊。咁妈妈几多岁啊？78歲啦。你行到而家几多楼啊？睇下先。現在7樓喎，依家7樓。咁媽媽70幾歲高齡，咁點算咧？咁咪行一層停一停咯，唞一唞咯，層層都要停噶啦。所以佢有時就都唔想行啦，都唔翻去啦。仲有選擇咩？你低層嗰啲而家都咁貴啊，啲租金。哇！呢度平時咪都堆曬啲雜物㗎，係啲人嘅垃圾定係？係啊，啲人抌咗出去冇人清㗎呢啲。哇！仲有老鼠籠啊！係啊。分咗幾多房啊？呢度有4戶咯。呢间房原来是郑先生租俾佢妈妈一个人住，郑先生同太太住喺区内另一个劏房，碍于经济问题，结果喺剑善里以月租3500蚊租咗一间劏房安置妈妈。要重建，同其他租客一样，要找地方搬。其实我自己都好乱，我都唔知，我都唔知道好定唔好。唔好就系你要找地方麻烦咯，因为你。你要找個地方，尤其是老人家，有些一係見到老人家不肯租，一係你租金你就租不到。
世界並冇兩全其美，唔搬亦未必好。喺呢度啦，我即刻喺度啊！媽媽每日寧願喺附近嘅公園坐，都唔想翻屋企。由朝坐到晚啊！係啊，喺度散下步咯，喺度坐咯。依家天氣熱，都冇辦法㗎，佢咪坐埋一邊，唔好曬太陽咯。係。但佢寧願坐都唔翻去啊！係啊。我都喺呢度坐啊！咁而家係咪有公屋俾我啊？舊樓嘅管理似乎永遠都有數唔清嘅問題。劍士里唔少住户來自不同地方，互不相識。各家自訴門前雪。之前咧呢條食水喉就出現咗爆裂啦，咁我哋就揾一啲義工嘅師傅緊急同佢哋做一個維修工程。因為呢啲嘅三毛大廈咧，其實業主立案法團好多時已經停止咗運作，咁變咗收唔到錢嘅情況下咧，就自然冇人會理。呢啲窗咧出現咗唔同程度嘅破損破裂啦，甚至有隻窗嘅玻璃咧係剝落嘅。亦都係因為錢嘅問題咧，亦都揾唔到人集資，所以咧各自到而家亦都冇去做一啲修補。咁多年嚟咯。唉，多多錢都唔夠整啊！但係開心唔使攞啲錢嚟躲落個大海度啦嘛。葉先生同太太係兼善里一個四百幾尺嘅單位業主，住咗近四十年，舊樓問題千瘡百孔，一直抌錢維修，只會變成無底深潭。前年就接到信，政府要求我哋要整嗰個防火門4800，跟住隔一隔舊年。又是接到這個鐵閘，說個舊鐵閘不得，一定要整個燙門的鐵閘，2800元。跟住之後整人未夠一年半載咧，佢依家又話要舊年即係年尾年頭出信，年尾話要整呢個紅音門，邊度有咁多錢可以成日整呢度整嗰度咧？天花牆身又長又深的裂痕，廚房天花石屎剝落，唯有貼牆紙嚟遮擋。屋外屋内同样危机处处，叶生叶太甚力交瘁。等咗好耐啊！等咗好耐啦，我哋曾经叫过帮我哋去动牌，去到政府嗰度、慈眷局嗰度叫佢重建啦，系有啲唔舍得嘅。但系呢，我哋年纪又大咗，楼又旧咗，用用都冇咁好啦。咁咪听佢重建就开心嘅啦嘛。樓上是住户，樓下是一間飯店，而且是大户。俊哥啊，兼善你咧，你有幾多個鋪啊？嚇，幾多個鋪位啊？啊，勾下頭，好多個喎，真係。要數數啦。數下咯，你睇下，一齊數下。嗱，呢度咧一個啦。係。跟住咧，呢邊都係喎，呢間都係鋪嚟㗎，都係屬於一間鋪，不過打通咗嘅。呢度又係。三。三個，呢個又係，呢個第四個。係。呢度又係。五個呢個，跟住第六個、第七個，呢個第八，仲有第九個。就係廚房嚟嘅。啊，呢個廚房位，仲啊呢個都係啊，細個啲雖然係，但係都係第十個啊呢度。未數完，前面仲有啊。呢度咪三間鋪嘅，咁呢一間咧就我第一間㗎啦，第一間啊開業嘅鋪。幾多年啊？1997年，廿幾年咯。其實砌積木砌翻嚟嘅。咁生意好咗啦，咁啊自然咧就會租到個地方咁樣嚟用嘅啫。租下一間，租下又一間，生意越做越旺，熟客越儲越多。呢度咪重建先？呢度重建咯。你咪退休先？我冇話退休啊。我瞓喺邊先？梗係翻附近啦。啊，食客咧真係跟咗好多年，好慘我嘅。呢度好難揾位嘅。咁你擔唔擔心佢？大家都知道重建嘅時候更加難揾位啊。都有少少擔心嘅，係好難得揾到一啲大排檔式嘅，不過係地鋪咁樣咯。當然係唔捨得啦，係依即係街坊嘅生意，我哋又來不來嚟嘅。希望重建之後有翻依啲規模咁嘅一類嘅食肆咯。廿年前我開檔嗰時候都話收噶啦，點樣收到而家到廿幾年之後先話嚟收，都開心嘅，等得咁耐，始終。呢啲太舊嘅地方太舊啦，即係但係一樣嘢唔好嘅個弊處就係冇曬啲老街坊，冇曬啲顧客。而家佢真係拆咗之後，我好難再揾翻咁大嘅地方俾我再去做。就算賠咗錢俾我，我都租唔翻咁大嘅地方俾我。我呢度十幾間鋪，加加埋萬幾尺前後街，都係30萬租到。我諗住都係3-4千尺到嘅。哇！三分一，三分一都冇。五六十年代嘅舊樓喺香港買少見少，
如果保留保育之餘，業主商户或者可以少一重煩惱，只不過留低已經變成不可能，因為唔拆唔得。我長期我哋揾到一個結構性嘅裂紋啦，咁啊有好多我哋叫僭建物嘅出現啦，咁另外內部啦，同樣會有結構性嘅裂紋同埋一啲我哋叫壁癌嘅出現啦。咁另外最大嘅問題就係咧，見到一啲電線外露同埋一啲電錶亂七八糟嘅情況出現咗。咁面上其實由內外去睇咧，呢座樓宇都係有機會有一個叫倒塌嘅危機咯。呢個區域去重建咧，其實都係一個比較好嘅解決方案。連日來大家應該見到一個由大圍屋苑的管理處發出對有關管業經理的通告，先宣告經理死了，之後就說他突然翻生，難道死過翻生？真的不知道，如果想知道的話，就大家聽聽他明天就會親身揭開他的生死之謎。好了，拜拜。